各位你好，我係 May Wong，係花藝2000嘅導師。今日我會要同你做一個插花示範係環領式嘅。咁我哋會利用呢一個龜背葉做一個環領嘅設計。另外花材我哋會用啲紅鐵啦，主要咁同埋圍欄。咁其餘嘅我哋都會再有就係太陽菊啦、毛黃椀同珍珠草咁樣嘅。今日我哋就插咗呢一盤係用環領式嘅插法係俾大家嘅。咁我哋會用呢一個就係一個比較田園式嘅插法。咁我哋會用呢啲紅鐵我哋會做一啲層次啦。咁啲花我哋呢度主要係集中就係喺晒呢度，喺呢一個圈裏邊，就唔會插出去嘅。咁呢個插法就係適合愛嚟擺喺你嘅家居啊，或者你嘅會議室啊、辦公室啊，都係唔錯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想學一啲特色花藝，好似我哋呢一啲類嘅係非傳統嘅插法咁可以聯絡我哋啦，打電話俾我哋或者 WhatsApp 我。